我係程志美。Hello， 我係榮仔。今日咧，我哋去龍虎山環境教育中心影相打卡。Let's go！ 係你去影相打卡嘅啫，我係你嘅隨團攝影師嚟嘅啫。耶！你係威啦。去龍虎山環境教育中心，我哋可以喺中環大會堂搭新巴13號巴士去到尾站旭龢道落車，又或者喺國際金融中心 IFC 搭3號綠色專線小巴喺旭龢道落車，同樣都係行5分鐘就可以去到噶啦。我哋今日咧就搭巴士去。真係搭巴士啊？係啊。咁你幫我俾錢啊？你俾2蚊啫嘛，我幫你俾啊。唔好踢爆我先。我哋平時拍嘢都係行路嘅，今日有巴士坐好開心。我哋到咗尾站旭龢道啦。咁我哋咧就行上呢條斜路度咧，5分鐘到就到噶啦。行啦！哇，仲心急過我。咁我哋咧就會經過呢個咧旭龢道嘅公廁嘅隔離有條樓梯咧，一落去咧就到噶啦。真係唔係講笑啊！我哋咧喺上面嗰條樓梯行落嚟啊，行咗都唔夠1分鐘就到啦，幾方便。龍虎山環境教育中心係有成過百年歷史㗎啦，前身係濾水廠員工宿舍，獲評為1級及2級歷史建築。而家嘅開放時間咧係禮拜2、禮拜4至禮拜日，朝早10點半至下晝5點半；禮拜3朝早10點半至下晝2點半。逢禮拜1、新年、農曆新年、聖誕節公眾假期係休息嘅。今日我哋除咗會喺呢一個龍虎山嘅環境教育中心咧附近影相之外咧，我哋會去埋咧呢個龍虎山瀑布影相嘅。咁我而家開始影啦，榮仔，呢個環境教育中心咧有一條走廊好靚，嗰度影咗張相先。嚟呢個中心咧影相咧好方便噶嘛，咁所以咧大家咧如果同女朋友嚟影相咧，就唔好淨係攞個電話啦。咁我今日用部 M43嘅相機啊，咁啊都比較輕便同埋細嘅。咁啊正所謂咧景深有咁淺得咁淺啦，女士們啊最中意噶啦。咁啊所以咧我用一啲大光圈嘅鏡頭喺度影相咧，同埋呢個地方嘅環境咧喺後面遠啲嘅地方咧係有啲咧樹木㗎，咁有啲光透出嚟啦，咁出嚟嘅淺景深效果就好靚㗎啦。每一個地方拍攝咧，我建議咧盡量試下發掘多啲唔同嘅位置角度。例如我用一個低角度去拍攝，加埋個圍欄做前景啊，將榮仔放喺畫面嘅1/3嘅位置，同埋將部相機斜斜地咁去影啊，都係一個咧唔錯嘅構圖嚟㗎。有時現場環境咧會有呢啲玻璃窗咧，咁我哋都要善用下佢嘅，因為影出嚟咧可以有一個倒影嘅效果㗎。側面嘅側面，唉 good。拍攝嘅時候要留意下太陽光嘅位置啊！而家咧個陽光喺呢一個位置打落去阿榮仔度啦，咁同埋咧喺個前面有啲樹咧可以做埋前景添啊，正！龍虎山環境教育中心咁有歷史啊，點都要喺個門口度影翻張相打個卡噶嘛。可以試下用超廣角鏡低角度去拍攝，不但成個教育中心影到之外，影出嚟啊增加咗畫面嘅透視感啊。另外啊，我將榮仔放喺畫面嘅中心較低嘅位置啊，影出嚟嘅榮仔仲要再瘦啲添啊。除咗用相機之外啊，亦都可以用手機嘅超廣角鏡頭啊去拍攝噶。OK，sorry， 向翻呢邊啊，呢邊有光。咁影呢一個位咧，我都係咧利用前面呢啲樹咧做前景啦。咁啊，榮仔企喺後面啦。咁啊，加上咧太陽光喺呢度打落嚟，出嚟嘅立體感啊更加強啦。
OK 啊。 OK，影人啊，想影得自然啲咧，可以試下用連拍嘅方法啊，例如要求被攝者做一個自轉嘅動作，用相機嘅連拍功能先捕捉佢每一個動作，再揀出嘅心目中最自然嘅畫面啊。要留意啦，被攝者要影得清楚啲啊，相機嘅快門速度係需要比較快嘅。喺呢個位置影相都幾有 mood 㗎。咁雖然咧係全白嘅牆身，但係當陽光打落嚟加埋個樹影啊，令到呢一道白牆更有層次感啊。喺教育中心前面較後嘅位置有一張石凳嘅，都係一個唔錯嘅打卡位置啊。喺呢個位點影呢？然之後坐低咗先，然之後隻腳翹一翹，跟住手就可以撳住張凳啦。咁但係隻手可以擺翻後少少，個身就可以向後挨翻啲咁多。頭先咁樣，惡高咁樣，係咧。好嚟 ，good。咁入到嚟呢度龍虎山嘅環境教育中心啊，呢度有地圖喎，同埋仲有啲資料喎。哇！我哋而家喺呢度嘅啫喎，如果我哋要行晒成個龍虎山，係咁多地方行嘅喎。好多嘢睇喎。正喎！咁我哋一陣間要去呢度瀑布。好得意啊！有鸚鵡啊！呢張相嚟嘅啫喎。好得意啊！係啊。我哋睇下，哇，好得意啊！畫榮仔啊，呢度。哇！而家用緊放大鏡睇下啲蝴蝶嘅標本啊！呢度仲有好多唔同嘅昆蟲啊！參觀完教育中心之後都係時候出發去瀑布噶啦。不過離開之前喺外面嘅出入口位置有幾個位影相都幾靚噶，梗係影埋先走啦。咁喺呢一個環境其實用超廣角鏡出嚟個透視感好似所有都好誇張，有啲樹葉好大塊咁啊。如果用標準嘅50mm 去影阿榮仔坐呢個位後面有啲樹葉嘅，出嚟嘅效果好似多咗個 backdrop 咁樣幫佢配襯下佢，靚晒。咁我哋而家出發去瀑布啦。好。咁喺呢度大概應該係行半個鐘頭都到啦。哇！你老人家得唔得啊？真係有啲唔係好掂，但我盡量會忍耐嘅。睇啲樹幾靚呢度都。係啊。沿途去瀑布有啲位置影相打卡都真係幾靚噶，加上差唔多去到黃昏嘅時候啊，個太陽位置低咗，啲陽光打埋嚟令到影出嚟嘅畫面立體感更好啊！咁啊真係行到攰中間都有一啲位置俾我哋唞下。咁但係其實冇可能攰嘅，因為我哋喺個教育中心行過嚟全部都平路，完全冇斜路啊，所以坐度唞唞都多餘嘅。咁我哋繼續行啦。繼續啦。我哋終於就上咗呢個瀑布啦，咁啊用咗唔夠2分鐘嘅時間已經上到嚟啊！我哋睇下我哋嘅今日個 model 榮仔，佢就快過我哋啊！而家坐喺度等我哋。其實咁啊影相之前大家要留意嚟呢啲瀑布嘅地方影相一定要小心啲。呢個地方我影阿榮仔嘅話就唔好再行出啲啦。影下相唔覺意就會叉錯腳就碌咗落去啦，咁就大劑噶啦。咁而家我都係攞支超廣角鏡嚟影阿榮仔先啊！咁啊成個瀑布影晒可以，哇好靚！可以噶嘛，企到噶嘛？得 ，OK，good。
咁樣影會瘦啲。今日呢個龍虎山環境教育之旅咧，好開心喎，影到好多靚相啊！你梗係開心啦！你睇下我孭住咁多嘢嚟。咁啊，但係其實咧都唔一定要攞咁重型嘅相機去影嘅，攞部手機影都得嘅。最緊要就係大家影相嘅時候留意下構圖啦，同埋咧個被攝者要擺多啲唔同嘅 pose 啦。咁啊，同埋要留意下個太陽光嘅位置咧，咁咧就可以影到靚相噶啦。請 Sir 啊，去龍虎山環境教育中心咧，除咗搭巴士同埋專線綠色小巴之外，知唔知仲有啲咩其他方法可以去到啊？唔係由山腳行上嚟係嘛？如果你想減肥咧，都得嘅。我哋咧其實可以咧搭地鐵坐到香港大學站，喺 A2 出口步行15分鐘就可以到噶啦。哦，咁都幾好喎！咁而家我哋走啦，咁我哋不如行落去啦。好啊！中意呢條片嘅朋友咧，麻煩俾個 like 我哋，鼓勵下請 Sir。記得咧要訂閱佢嘅 YouTube channel。最緊要就係 follow 埋阿榮姐嘅 IG 啊，同埋要 like 晒佢所有嘅相啊，由第一張直到永遠啊，同埋順便過埋嚟我嗰邊啊 ，follow 埋我 IG 啊。咁啊，如果今次唔 follow 啊，咁就下次記得 follow 啦。請 Sir 嘅 Facebook 專頁咧都要 like 㗎，有咩問題歡迎大家留言，多謝。謝謝。多謝啊！呢個度個仔 Master。감사합니다。 Thank you。聽你麥嘅先。拜拜。最緊要就係身體健康。好攰，食飯。